大家好，我叫蕭永朗。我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就係我最中意做嘅嘢。咁咧，我最中意做嘅嘢就係打機啦、睇電視啦同瞓覺嘅。咁首先就講咗打機先，無論係單人遊戲或多人遊戲，打機可以放鬆心情同埋煩惱。次次用個遊戲遙控嗰時咧，我就進入呢個遊戲世界，同埋好快唔記得晒出面嘅煩惱。我好中意睇電視嘅原因咧，就係可以放鬆心情啦，同埋好刺激嘅啲戲嗱，例如炒車啊。點解我中意睇戲就係因為有好多嘢都可以做到嘅，例如學語言同埋跟住咧，戲咧有好多嘢，例如做警察查案啊嗰啲係。跟住最後一樣嘢就係瞓覺，因為瞓覺可以有精神同埋發夢。如果唔夠瞓咧，你就咩都做唔到噶啦。所以今日講嘅嘢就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。